鳳大派對唔係龍虎豹啊，係龍虎鳳啊！嗱，大家飲啤酒咧可以揾黃色衫白色短裙嗰個啊，佢叫喜靈妹啊，好咁啊！首先咧，當然我請我哋啲 partner 出嚟啊，俾啲掌聲！我哋嘅玉女歌后劉雅麗，玉女啊嘛，好多玉嗰隻嚟嘅。係啊，係啊，拜拜玉嗰隻。係啦，仲有英偉小生何英偉。係一個安田我哋，我哋雙英偉啊，今晚啊，今日兩個英偉，一個雅麗。我本來想問美國嘅劉雅麗翻唔翻到嚟，翻唔到。我哋兩個英偉加兩個雅麗。喂，首先第一樣嘢咧，我真係我哋望一望後邊，嗱，好犀利。嗱，阿英偉嗰邊咧就全部我帶嚟嘅奧地利特產。包括 DM 藥廠面膜啊、手霜啊、精華膠囊唇膏同埋一支好靚嘅貴婦酒，唔係貴婦係貴婦啊！貴婦酒咧係真菌入侵，20公斤葡萄咧就釀成一支酒嘅好嘢嚟嘅。另外，各位觀眾邊個想抽到呢嚿嘢？想唔想？咩嚟先？想就俾啲掌聲我。咩嚟先？咩嚟嘅先？嗱。即係呢壇嘢咧，我覺得可一不可再。我哋俾啲掌聲啊，浩哥先。好，多謝浩哥。你企先俾我哋認識你啊！好想要啊！見到呢樣嘢其實。係啦，仲有隔離咧，就真係學似明星嘅浩嫂。哇！浩嫂個樣似咩咧？嗱，我認真嘅，有啲似以前嘅景代音。